要處理啲簡單嘅員工資料，譬如姓名、薪金、性別、部門等等咧，咁我用 Excel 已經咧應付有餘啦。咁但係如果再複雜啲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利用翻 Microsoft 嘅 Access。咁 Access 裏面咧有不同嘅資料，咪有工具啦。咁我先睇翻所有嘅物件先啦。咁有一種叫做資料表嘅 table，咁就攞嚟擺資料嘅。咁第二種叫表單，一張 form， 咁用第二個形式咧俾你做一個輸入。咁第三個一個報表，一個 report。咁舉個例子，呢個 report 咧就將個 department 咧就做一個 grouping 嘅。製作方法非常簡單，咁啊先預備啲資料先啦。咁跟住揾個空白地方，我哋撳右掣就揀新增一個 Microsoft Access 嘅資料庫。咁個名咧就叫做 Employee。咁下一步要將啲資料就匯入去呢個 Access 嘅 database 裏面啦。咁我哋首先 double click 呢個空嘅資料庫先啦。咁跟住撳咗呢個啟用內容。咁一般做法都用建立資料表。咁今次咧我就唔用呢個方法啦。咁我用外部資料，揀文字檔。咁我哋資料就放咗喺呢一個嘅文字檔裏面，我哋 double click 望一望先啦。咁裏面包括好多嘅個人資料。咁下一步我哋揀側邊嘅瀏覽咧，就揾翻我哋要嘅文字檔，再撳確定匯入。咁呢個文字檔我用 tab 去分隔啲資料，所以用揀第一個分欄字元啦，再撳下一步。咁 Access 已經根據個 tab 即係定位點咧，幫我哋分開咗有幾欄。剔埋呢一個第一欄咧係個欄位名稱嚟嘅，譬如呢個 Employee Number 啦、Department 啦，所以剔埋呢一個 box 啦。再撳下一步。咁第一欄咧就係叫呢個 Employee Number 啦，屬於文字嚟嘅。咁第二欄咧 Department 啦，亦都係屬於文字啦。咁呢一個文字咧，咁呢個係數字嚟嘅。咁數字咧可以揀長整數就得，你揀整數都冇所謂。咁呢個我都揀整數啦。Year of Entry 都係整數啦。仲有呢個文字搞掂晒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撳下一步。咁仲有個主索引咧，即係個 index 啦。咁佢會俾個數字你嘅。咁你唔要嘅話咧，你就可以咧自己揀。咁揀邊一個咧 ？Employee Number 就係個 index 嚟噶啦，就唔會印相同嘅。咁最後撳下一步。完成咗，咁個名叫 Employee 啦，再撳完成。咁於是我哋嘅資料表，我哋個 Employee Table 就完成啦。Double click 開咗去望一望咧，咁啊有翻晒咧我哋所有嘅資料。咁最後咧，我哋可以執翻一啲嘅格式啦。咁我哋可以撳右掣，就揀呢個設計檢視。咁譬如第一 field 叫 Employee Number 啦，佢俾咗個欄寬係255個字嘅，咁就太多啦。咁譬如咧，我哋可以揀翻譬如5個啦，5個已經夠啦。咁而第二個 Department 咧就 ABC 嘅啫，咁所以1個都夠啦。我哋揀1嘅。咁逐個修改晒就 OK 啦。咁譬如 Name 20已經夠啦，咁將佢修改就唔用255啦。等等啦。咁搞掂晒，我哋可以存檔啦。亦都可以撳翻個檢視啦。